哦，喂，你好，子賢姐姐係嘛？阿修姐，你講。我又唔知你嗌我上嚟做乜嘢，我同你之間仲有咩好傾啊？你講啦。唔係啊，所以阿秀姐姐啊，我哋而家我問啦，而家喺醫院嗰度啊，我今日求下你練上嚟啦，真係。我真係而家走投無路噶啦，你都知，我知道當年咧，我問真係對你個仔真係唔啱啦。咁你可唔可以求你個仔幫多一次？我哋問啦，點幫我求下你啦？點幫啊？我仔幫你哋屋企仲少咩？係咪？當年你阿敏有病，我傻仔咧，你哋全家都配型咁成功，都唔得，我個仔咧配型就得啦嚇。我又唔知你哋行咗咩狗屎運喎！當時我仔咁中意你個女，佢又唔理我哋一家人嘅反對，佢一定要捐骨髓俾你個女。阿敏儀，你哋有冇多謝過佢啊？阿敏儀治療期間咧，我仔攞條命咁要挾我兩公婆，我哋東湊西湊，湊咗20萬俾你個女醫病，你哋有冇感恩過我啊？好啦，你個女換完骨髓之後，我仔好似傻仔咁樣，佢喺你個女身邊照顧咗成4年，結果點？你同我講，你結果點對我個仔？你屋企一家人，你個女同埋你哋點對我個仔？你自己講。唔係啊，阿秀姐姐，我都知道啊。當年咧，我哋嗰20萬唔係還咗你俾你哋嘅啦咩？當年啊，阿文同阿球啊分手嘅時候，佢並唔係話咩忘恩負義嚟㗎，係佢哋兩個性格唔啱先至分手啫嘛，日日喺度嗌交。我哋文儀嗰啲時候啱開始恢復啊嘛，身子又弱，所以咧當時咧個成日心情唔好，我睇住都好心痛噶，所以我睇下佢把我先勸下佢哋好聚好散啫嘛，我都唔係話故意丟即係辜負你哋阿球噶嘛。你唔使講啦，你冇嗌啦。唔係啊，係我仔傻啫。當年你個女病啊，我仔不離不棄咁守住你個女，你個女一啲都唔知足，你又唔知足，好到差唔多啦。跟住咧，你哋嫌我哋屋企窮啊，話我仔冇學歷，話冇本事啊，不停咁揾呢樣嗰樣揾藉口，要同我仔分手。你以為我哋好希望你個女？即係你個仔好中意佢個女嘅係咪啊？呢個靚女。係啊。咁你好中意，咁你個女咧？你個女後尾佢唔中意人哋，你個女係唔中意嗰個男仔係咪？嗰個球係咪？佢話唔係唔中意，兩個答唔嚟啊嘛，成日喺度嗌交。我插句嘴啊，我即係阿球嘅媽咪，我想問你，你個仔服侍咗佢個女4年之後，係咪佢個女跟住遇啱個有錢嘅，就拋棄咗你個仔，就同你個仔日日到黑嘈交，跟住嗰個姐姐個媽咧就話好聚好散啦咁，係咪見到個有錢人跟咗有錢人，所以拋棄你個仔啊？阿球嘅媽咪，我想問係咪咁啊？係啊，就係咁樣喎。咁你係咪咁樣？係咪咁樣啊，姐姐？係性格唔啱啊，性格唔啱啫嘛。佢兩個成日嗌交，性格唔啱啊。我想問下靚女，阿妹妹個媽咪點為之性格唔啱？阿妹妹媽咪，我想問你，如果性格唔啱，點解阿球仔會照顧你個女4年？照顧你個女4年期間，點解你哋唔話性格唔啱咧？好啦，當你個女恢復翻身體之後，遇啱個有錢人就話性格唔啱，哇，唔好咁陰公啦！人哋阿女女咁媽咪，係啊，你唔知內情啊！佢又成日都管住我個女㗎。佢唔係管你個女，病完之後，真係又要恢復身體啊嘛，成日管住。我話俾你聽啊，阿妹妹嘅媽咪，我同你講，阿球唔係管住你個女，阿球太愛你個女。佢因為你個女做完咗咁大嘅手術，佢管你個女，可能為咗佢嘅身體而管佢個女。姐姐，阿妹妹嘅媽咪，我哋講實話啦，好唔好？我嗰日都已經同你講，一定要講實話，但係你嗰日好輕描淡寫就講過咗去就算啦，唔好再提啦。我嗰日都已經上嚟話，我代表我又係一個媽咪，我以一個媽咪嘅身份同阿球嘅媽咪講就係，我個仔咁對你哋咁食碗底反碗面，我一定唔會理你。我當時我都係咁講㗎，阿妹妹嘅媽咪。所以頭先我問阿球嘅媽咪係咪咁回事就咁。唔係啊！嗰次咧，我琴日講咧，我就係諗住叫佢阿媽，即係冇以前過去就過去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而家啊，佢即係，哎呀點解講咧？我都唔識點講啊！真係。阿妹妹嘅媽咪唔可以講呢句説話，好刺耳啊！過咗去就過去，過唔過得到佢咧？人哋嘅阿球仔咁對你個女，一句説話過咗去就過去。好啦，而家你個女有事，又叫翻人哋嚟救你。我嗰日已經講㗎啦，係咪救完咗你個女之後，當你個女又識到第二個有錢人，又踢開人哋咧？其實你個女唔係真心真意愛呢個球仔㗎。
唔好道德綁架人哋啦。球仔媽咪佢到底係點樣㗎？佢咩係過咗去？你覺得我哋可以過得去咩？佢當年點樣對我哋啊？點樣對？陣間又話球仔媽咪，你講出嚟啊！我哋想知佢點對你。嗱，佢當時咧佢個女好翻咧，就揾埋不停咁樣藉口又話我仔冇學歷啦，冇本事啦，咁跟住就話要同我仔分手本身我兩公婆就好赤氣噶啦，本身佢個女有個白血病噶嘛，係嘛？點都叫做好，個身體點都係有病嘛。咁本身我哋就講真心嘅句都有啲難接受嘅但係個仔就好中意，我哋就拗過個仔咁咧佢又諗住，哎呀個女仔咧又死咁中意佢咁我又冇計我哋俾咗20萬俾佢睇病跟住咧佢又劈開我仔，我仔就睇唔開，食安眠藥自殺。